救！係點樣？打個的士去安達村去拆個鎖，有2個室友喺入邊鎖住咗，出唔到嚟，你要去拆個鎖。好啊，我而家去。到红绿灯了，过红绿灯就快到了，坚持一会儿，兄弟。来了吧！終於出到嚟啊！我哋救到出嚟啦，係嘛？嚟，say 個耶！